趙醫師啊，咁我哋而家喺你嘅治療室啦。平時我嚟睇病或者嚟幫手嗰陣時，都會留意到呢度有個字畫，寫住獨步驚慌，經通百家，專治頑疾。咁相信好多客人同埋我咧都好好奇呢12隻字有乜嘢深層嘅意思。嗱，阿亞麗，呢個上邊個字畫咧係我一個好朋友，廣州朋友寫俾我嘅。咁呢12個字咧係我太太阿趙太寫出嚟嘅。趙太喺我身邊成日督促我咧，就要按照呢12個字嚟做我個醫生。呢12個字咧，第一個咧就獨步驚慌，即係話驚慌咧唔係好容易學得到嘅。驚慌就只係唔單純係雙紅龍，即係其他古代古人啲方就叫做驚慌。驚慌咧就有好有邏輯性，好有獨特性，每一條方都有個治療嘅效果，所以要通過你背熟咗，然後要慢慢理解每一個藥君臣佐使個效果喺邊度，起咩作用，所以呢個就叫驚慌。驚慌用得好，去醫呢個人。通過脈象攝象對得啱啦，就好似個鎖匙開門咁，一開就着嘅，就醫就好明顯有效果啦。咁兼通百家，即係我剛才講過，我哋做個醫生唔單純要學好驚慌，仲要學下所有個名醫前輩所遺低落佢個方，就叫做百家。咁中醫咧，各自各個方法，佢學咗以後寫低好多啲著作，就叫做百家。咁跟住咧，專治頑疾呢4個字咧，就話我哋所學嘅經方同埋百家嘅時方，咁我哋所懂得呢啲方點樣合併嚟治療？而家目前最能醫個病就叫頑疾。咩叫頑疾咧？例如癌症啦，例如多發性硬化啦，例如重症肌無力啦，例如肺淋巴血管平滑肌增生症啦，呢啲非常能醫個病。新冠病啦，新冠病嘅後遺症啦，突然間咧失去味覺啦，失去聽覺啦，失去視覺啦，咁我哋點樣去醫佢？呢就叫做頑疾。